Hello，大家好，又嚟到歐文哥文師兄啦。咁今集又係阿寶慧啦，唔使講啦。咁但係今集我哋講啲好得意嘅嘢，就係你冇喺任何一個媒介講過嘅，都冇特別講過嘅嚇，就係講關於你屋企人嘅。係，因為其實我哋屋企我爸爸媽媽都係道教嘅，咁所以我哋就成日會上去一個道堂度，即係由細到大都係噶啦，問事啊或者幫手啊咁樣都會係即係依附嗰個道堂，我哋一齊去做一啲嘢咁樣咯。嗱，大家係咪未聽過咧？而阿寶慧爸爸媽媽咧係扶機手同埋書寫，唔係我爸爸係抄基文嗰個。哦，抄基文，因為佢啲字好靚嘅，我爸爸啲字好靚。即係解釋嗰個。係啦。咁所以變相咗其實你由細個就已經接觸。有接觸㗎，我試過扶機嗰支機。嗰支機咧，我試過我喐到㗎。係啊。咁你唔去扶咧？我唔知啊，我個人。我成日唔想，即係我覺得咧，做人已經有好多責任要擺喺身上面，我唔想再多個責任，我又驚誤咗人哋。梗唔係啦，其實你細個咧就想中意做明星，中意做拍戲。都可以係咁講嘅。咁你叫你笠住頂帽啊，揸住支機你就。唔係我幫到人，我願意嘅，但係我覺得我個能力又未至去到咁勁。咁如果我要有時間去培養嘅話咧，我就冇時間拍戲，咁我就最後揀咗拍戲咯。都啱喎。係啊，咁我係啦，無謂咁樣啊，所以我又唔係好敢去，即係我幫就幫咯。即係譬如，如果有人真係揾我嘅，我又會 refer 佢去道堂啊、問啊，咁樣會點樣啊咁樣咯。因為如果其實講真嗰句，你揀咗拍戲咧，即係對於我嚟講，我又覺得 OK 喎，又好喎，因為我真係有睇喎。我講堅嘅，尤其是嗰套咩大賊咧，跟住又有任達華啦，又有賊王啊，賊王啊，跟住咧你直情係嗰支冰條啊！哇！我記得㗎，好好笑，好好笑。嗱呢啲我記得㗎，嗱我真係唔係吹水㗎。你淨係記得個冰條嘅主要係？梗唔係啦，另外仲有八仙飯店我又記得㗎啦。係人肉叉燒包。我唔係女人咩咁樣頂傾個胸咧。係我真係有睇㗎。哇！人肉叉燒包最近被選為香港唔知30年裏邊嘅10大溝片啊嘅首位啊！唔係係就好睇嘛。O.K. 嘅，幾驚嚇。嗰時個個都做得好，係咪啊？大膽。咁我哋唔好講拍戲啦，一講拍就去咗好遠嘅。咁其實寶慧你講過你18歲嘅時候見鬼啊！咁嗰時你見到嘅時候，你個人點啊？我又驚嘅，不過驚得嚟又唔係好驚咯，唔知點解。唔係因為都幾離奇嘅嗰件事啊，同我嗰個中學同學。因為我哋啱啱考完，我哋嗰陣時叫會考啦，即係嗰啲 DSE 啦，畢業。咁由我同佢同埋佢嘅妹妹，細幾年咁樣啦。咁啊三個去泰國旅行嘅。咁我哋揀間好靚嘅酒店嘅，咁啊新地添嘅嗰間酒店。但係然後咧，我哋入到去住，咁我哋嗰陣時梗係唔會話哇好奢侈咁有2間房啦，咁梗係3個人執1間房啦。咁佢妹妹開床咁樣啦。咁跟住。因為你都好多攤大手板問媽攞錢去旅行嘅啫嘛，邊有咁衰啊？咁我得3個人1間房，咁我好記得咧，就係我哋食完晒飯啦，咁翻酒店房咧，然後我就其中佢妹妹就嬲我啦，佢話我哋玩啤牌啊咁樣，我好啊，我去廁所先咁樣，我係去小解嘅啫喎，去完廁所一出翻嚟，佢哋2個係扯鼻鼾，係扯鼻鼾喎，瞓到。我係講緊2分鐘以內嘅事喎，俾人導暈咗。係啦，咁得意嘅佢2個咁奇怪，頭先話玩啤牌咁點解做咩咧？佢唔理啦，唔理。咁我嗰陣時我嘅年代咧，你諗下咁多年前咧，酒店嗰啲電視機係老年咁大架噶嘛，有頂可以擺嘢噶嘛。總之咁厚嗰啲啦。係啦，厚嗰啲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就將我記得我除咗隻錶就擺喺電視機頂咁樣嘅。咁然後我就瞓覺啊。咁我瞓啦。咁我記得我個 friend 就係即係佢妹妹，因為我哋2個中間啦，有個 friend 喺嗰邊床啦。咁我記得咧，咁我一路瞓就瞓唔着啦，又唔知做乜嘢咁樣，總之瞓唔着啦。但係其實好眼瞓嘅咯。咁又望下咧，咦？我望到有個咧長頭髮，又有個白影，即係淨係 set 你會拍戲嗰啲鬼咁樣咧，坐咗我朋友床頭度咁樣望住佢喎。跟住咧，泰國。嚇！泰國，跟住我開始唔喐得啦。我望完嗰下，我開始唔喐得啦。唔喐得好耐，但係我唔記得幾耐啦，因為太耐以前啦。有冇講粗口啊？
冇啦，唔會講粗口。細個咁細個，點會講呢啲嘢？我哋好純良嘅英文書院女生嚟㗎。OK，照講英文粗口。冇啊，完全驚啦，喐唔到好耐。咁唔記得幾耐啦，咁啊瞓着咗嘅，又第二朝醒翻啦。咁我正想考慮好唔好話俾佢哋聽之際，點解我隻錶唔見咗喎？嗱，實物啦，唔見喎。咁我問我兩個 friend 啦，因為我哋差唔多時間起身。喂，我哋見到我隻錶擺喺度嘅喎，冇啊，我啱啱起身冇理過上面有咩嘢，即係完全冇留意，但係就係成隻錶唔見咗，都冇啊，走都揾唔翻，全間酒店房抄。嗰隻唔係鬼嚟嘅，賊嚟㗎係嘛？咁我唔知係咩嚟啦，即係總之就係咁樣唔見咗咯，咁啊跟住嗰次就係我收尾上飛機咪話翻俾佢哋聽咯，我費事佢哋驚嘛，即係我係驚嘅，但係又唔係好驚咯。嗰陣時我你未去好淆底，未去好淆底㗎。你都大膽喎。我都有啲大膽㗎，我有試過嗰陣時同我媽咪住一間酒店，我哋嘅親戚去飲嘅，咁啊住一間房，又係有人喺度搞我個床頭嗰啲戒指，有3把男人聲喺度講嘢，因為我媽咪瞓咗，我未瞓，咁我驚佢有啲咩又要起身啊，咁樣我就看住佢先啦。有嗰3把男人聲係喺度討論我啲戒指。咁我聽到有把聲咧，我先以為係後面房嘅，但係冇理由啦，即係嗰啲酒店都係而家啲酒店嚟㗎嘛，點會咁咩？咁啊有個男人話：喂，幾好喎呢隻咁樣喎。跟住我咩幾好啊呢隻咁樣，咁我咁樣望下啦，又唔係喎。有隔離嗰個就話：唔係呢隻啊，嗰隻啊咁樣喎。你講人定戒指啊？一隻喎。戒指好明顯㗎，喺我睇正我床頭嗰把聲嚟嘅。又第三個話係呢隻，跟住哇我一嘢彈起身，呢個講緊6、7年前，我一嘢彈起身，我哋試下搞啊，我頭都擰甩嚟啊，快啲走！咁跟住咧，係啊，跟住靜晒，消失咗咯，係啊，靜晒啦。哇，係啊，你都幾，我都幾堅㗎，我覺得我有事。實在喎，咁你有冇諗過咧？譬如嗰陣時有冇諗過？喂，我見得多就係見到有啲煩啊驚啊，我淨想唔要啊。我唔係諗過，淨係做咗㗎啦。嗰陣時揾咗個好知名嘅師傅，嗰個師傅係全城都有揾佢去，又有做到徒弟啊，又咩嘅，好勁嘅嗰個師傅。封咗5年，5年後喎又嚟過。我封咗5年。封咗5年㗎，真係5年全程冇嘢搞我㗎。但5年後再咁佢可能未必係同你封眼啊。我唔知可能封雲咩？可能同你封咗個雲。等你個雲唔好搞震。係啊。哦，因為點解咧？有分㗎原來。有㗎。封雲同封眼兩樣嘢嚟㗎。係啊。係啊，因為封眼就唔難封嘅，封雲就難啲嘅。嗰個師傅勁啊嘛，同你封咗雲。佢勁㗎，同你封咗雲係啊，唔係同你封眼啊，封雲。就諗住你可能一段時間後會冇咗呢樣嘢啊，點知唔係喎，仲勁啊，翻嚟嗰啲。點知個人即刻開咗掣咁啊？係啊，惡頭啊，大佬，大家升咧，無端端升咧，好似我嗰陣時咁啊，就係我撞完車之後就升咧咯，好勁啊！撞完車嗰時細個又見到噶嘛，跟住後尾我撞完車之後咧死得㗎，個仔真係死得嘅。跟住後尾淨有掣啊，開關，我中意睇下睇唔睇啊，唔睇嗰啲咧。哇！彈出彈入嗰啲咧。我而家唔得，我而家都係未得嘅，未到彈出彈入嘅，但係我都係唔想，唔好俾我見咁多啦。唔係其實啲人有啲好多觀眾都係嘅，又或者我有啲客都係朋友都係㗎。唔係喎，見到都幾好喎。起碼我知道係咩嚟嘅。我係啊，見到幾好啊！你知道係咩嚟啊？到時你刪唔翻，佢日日望住你，你知嚟做咩啫？係啊，你知嚟做咩啫？其實你遲早你都要見，你遲早都係做佢㗎啦。係咯，都係啊。係咪先？你咁快知嚟做乜鬼嘅？佢咪有擠嚟擠去。咁所以有好多人係有啲傻瓜嘅，我覺得就咁。其實嗰陣時咧，你細個已經知你屋企人係道教啦。咁你有冇啲乜嘢令到你細個嘅時候，你覺得咦？呢個都係我以後大個咗嘅宗教。嗱，我真係冇嘅，因為我自己係讀天主教學校嘅，由細到大到中學畢業都係天主教學校。咁所以其實我喺我心目中咧，其實我就覺得所有都係一樣嘅。我最主要咧，我係入咗行，我就成日遇到一啲古靈精怪嘅事。咁然後去到某一次就係講緊都唔係好遠嘅啫，講緊10年前好。
嗰陣時我已經見過嘢啦，見過鬼啊，咩都見過，但係嗰排咧嗰個氣場好差嘅，就因為咧我係參與咗一出舞台劇嘅演出，定晒係我排練緊嘅時候，我俾人叮走咗嘅，係啦，咁我覺得咧好古怪，咁呢件事令到我好唔開心，咁。總之咧，係冇任何原因之下，佢講埋啲完全唔合理嘅原因，然後就叫我走嘅，然後就揾咗另外一個知名嘅演員頂替嘅，即係其實呢件事全部都係知名演員嚟嘅，佢哋個個都好奇怪點解我會做下冇得做？我首先呢件事之後咧，我就求神問卜啦，塔羅又問啦，觀音娘娘又問啦，祖師又問啦，做乜都問啦，乜都問，最後咧個答案都係話有兩個女人搞我。咁嗰兩個女唔係鬼啊，唔係鬼啊，係人嚟嘅。咁好啦，我喺度諗翻回想翻件事，係喎，成件事都係女人嚟嘅。咁啊，最後我原來喺2年前，我就得知個真正嘅原因啦。就係其實咧有一個咧喺呢個戲裏面負責搞呢個戲嘅人，嗰個人咧係我之前嘅好朋友。咁身邊有幾年冇聯絡嘅，然後佢就揾翻我，就想我去介紹呢一個劇本嘅編劇同埋導演嘅識去買個版權。咁我促成咗呢件事嘅，佢利用完我之後咧，然後佢就話俾翻呢個角色你做啦咁樣，我好啊，跟住佢係衰到咧，我唔知佢係報復心理定咩啦，原來佢賣個位俾人哋，唔係我但係個問題，你幫佢嘅喎，都要報復你，係啊，賣個位俾人哋，以我所知就係咁樣發生咗嘅，咁奇怪佢，最後我就即係得個吉啦，咁我好唔開心啦，我有一日咧就。我俾人叮走之後，第二日嚟嘅，我就坐喺屋企，晏晝2點幾咁樣，我就喺度自己喺度放空啊，喺度諗點解呢件事會發生喺我身上嘅咧？因為我成日覺得我啲嘢都好棘啊，你明唔明啊？呢個發生喺我身上咧，跟住好啦，聽到2把聲，一把係男人，一把女人，中年嘅聲嚟嘅。個男人就話唔好信佢啊咁樣喎，有個女人即刻話有人想你唔開心啊。即係同你講，係啊，同我講啊，屋裏邊啊，我唔係瞓緊覺噶，我坐喺度噶。即係個人放空咗。係啊，放空咗好清楚嘅2把聲，即係完全唔係幻覺，乜都唔係嘅。咁我心諗咁得意，咁我再問咧，冇再答我啦。咁我唔知佢哋係鬼啊定神，但係我感覺咧都係正嘅嗰邊嘅嘢嚟啦。咁於是，我咪就再砌翻埋成個古仔，就係原來係就係有人想我唔開心咯。咁咪就搞我咯，咪一定啦！佢要唯一方法令到你唔開心就係搞低你咯，咪搞低我咯，係啊！咁咪好唔開心啦，係好唔開心啊！你諗下幾肉酸，即係成件事係無端端我做下，又叫我唔好做喎，即係冇飛喎，真係好離譜呢件事。咁好啦，我就於是由嗰陣時開始諗啦，就係我覺得冤親債主係一個問題嚟。其實就唔關事啊！我成日都話冤親債主唔關事，因為冤親債主係我哋之前嘅嘢嚟㗎嘛。咁我之前嘅嘢我都要知道我爭佢咩㗎，我爭阿水乜嘢㗎，咁仲要睇埋嗰條友有冇投胎喎，係咪先？咁啊係。喂，咁諗下我都投咗胎到而家今時今日嘅人，係。咁我之前爭你，我已經好衰㗎啦，我要爭咩嘢？你投咗胎未㗎，大佬？係嘛？即係我會咁睇件事咯，同埋就係嗱有啲咧就真係嘅，就真係佢真係投唔到胎嘅，因為呢件事就我自己試過嘅，係真係親歷其境啊，唔係講笑喎，即係我嗰陣時好似講過，我唔緊要，我照講一次。我中3嘅時候，嗰陣時咧就中秋節，我就去燒嘢食，喺青山道有個地方叫相思灣，係咁我燒嘢食，咁我哋嗰陣時燒通宵，嗰陣時你知交通唔方便噶嘛，咁我又要去深井去接人，咁我就喺相思灣行去深井接人。好勁抽！哇！夜晚嚟嘅，咁女嚟噶嘛，咁梗係要去接啦。我正想問咯嚇，好大分別嘅男同女。係啊，咁啊跟住去接佢，接完佢之後，我哋成班朋友喺度燒嚟食，燒完嘢食之後，第二朝咁啊冇嘢做，咁啊走咗去翻荃灣。咁啊荃灣嗰陣時有個天后廟喺老人新村，咁我哋僆仔冇嘢做，咪不如入去拜下神咧，求下籤啊，問下，多數問姻緣啊，個個都邊會問錢嘅。我一去到嘅時候，個廟祝第一時間捉住我，同我講嘢。佢話：喂，你尋晚去邊度嚟？我尋晚去燒嘢食咯。跟住佢話：係咪海嚟㗎？跟住我係啊。哇！係啊，嗰個廟祝好勁，真係。我係啊，海嚟㗎。佢話：而家求下支籤先，求條自身先。我咁啊求籤啊，咁啊照求聽講
求完之後，佢話喂，你前世嗰個冤親揾到你喎。我唔係，我咩叫冤親啊？嗰時我真係唔識。即係你未入教嘅。未嗰時中三啫嘛。哦，碌樹咁啊，成碌葛咁啊，仲咁啊，跟住佢話你叫你媽咪嚟。我同佢講係啊，跟住嗰時就即刻同我媽講，咁我媽就帶咗佢去啦。咁啊，跟住佢講，佢話喂，你個仔個前世個冤親，佢又冇講就係你個冤親揾到佢，咁啱俾佢撞到。佢話麻煩㗎，一定追殺佢㗎。跟住我媽媽問佢，咁我哋而家可以做啲咩？佢話呢度我唔知可以幫你做啲乜，你照求天后娘娘啦。咁啊。咁我媽照求啦，咁啊照燒嘢，燒完嘢之後咧就去咗黃大仙，再問完，跟住都係噏翻同一樣嘢，嗰個簽文，咁啊跟住係啊，好多人驚啊，跟住照燒嘢，跟住呢件事之後咧，我就開始大鑊啦。乜嘢都嚟揾你啦，係啦，黑到咧一個點㗎，我真係啊，僆仔運動會斷腳。咁即係吹脹。你玩咩運動會斷？跑步，跑斷腳。我真係問你死未？係啊，跟住坐電單車嚟炒車，坐人哋車，好大鑊㗎。但係咪燒嘢俾佢都係咁樣啊？冇用，其實係冇用嘅。其實原來我即係大個之後先知原來係冇用，即係你爭佢嘅，你係要還。因為個問題就係原來你還唔到俾佢，因為你燒啫嘛，你俾邊個？邊個同你收去俾佢？係啊，冇名冇姓。係啊，咁直至到嗰陣時，因為我細個就契咗俾佛祖嘅，咁我阿嫲就帶咗我去佛堂，咁啊跟住咪去問咯，去做咯。佢話冇嗰啲因果嚟嘅，佛堂嗰個人講，同我嫲講，即係我哋潮州人嚟噶嘛，就講住句話，我話呢啲因果嚟嘅，咁啊睇下老爺點，即係我哋叫佛祖叫老爺啊嘛，就等佢保佑你啦咁樣，咁我一路咪照做咯，直至到去到1993年，我就係嗰次撞車，差啲瓜老陳就係嗰次啦。你諗下可以拖到咁耐嘅？唔係啩？係啊，蘋果我知嗰陣時有份報紙叫蘋果，大家都知道出名，有賣到我單新聞㗎。係啊，一個戇居青年喺呢個城門隧道度炒咗㗎，電單車撞貨櫃。所以即係其實係有冤親債主咯。有，但係個問題你要知道點找俾佢嘛。咁點樣找咧？嗱，如果我想知點找咧？其實係原來係你俾唔到佢㗎。咁我哋唯一方法就係點咧？寧願做多啲福報去俾眾生，令到件事，即係我哋減低咗我哋之前嘅業先。係。我哋做多啲福報嘅時候，咁其實有好多嘢會保佑到你。咁另外，如果喺我哋錄音嗰派咧，就有另外有一樣嘢做嘅就係我哋叫祖師爺出幫我哋找，係啊。咁但係大前提係你唔知佢要幾多嘛，你點燒都冇用嘅，啱啱先？即係喺我立場。啱。咁所以我寧願我會留翻喺農曆7月14嘅時候，我年年都做，就俾唔同嘅眾生。我都做嘅係，係啊，即係我都做。因為你咁樣其實係一種叫做福報，我寧願係布施俾佢哋咯。你有做咩？我有做㗎，年我有做。今年同我做咯。好啊好啊。今年同我哋做啊！我哋會喺一個地方，到時再話俾大家聽嘅時候。好啊好啊。我哋都幾巨型嘅做得。好啊好啊。係啊。唔係因為我成日覺得我成日攞佢哋嚟講，咁呢個首先啦，我都應該俾翻啲嘢人哋係嘛，大佬，即係你都做人唔好咁樣啊。咁第二就係學你話齋咯，你都要布施嘅。唔係，其實要嘅，其實我覺得因為好多時咧，啲人做善事其實好我唔好話佢做錯嘅，做得未必係最十全十美咯。即係例如你捐錢啊，或者你捐啲，不過大部分都係捐錢嘅啦。即係個問題，你要捐得啱咯。我成日覺得，即係我寧願譬如有啲係我會捐物資，但係我要去到嗰個忍手咯。即係例如好似我哋之前嗰幾集都講過，就係啲毛孩，咁啊好多流浪狗、流浪貓嗰啲咧。咁我哋就會係真係買好晒好多糧啊，去俾佢食，好過你走去俾錢嗰班咁嘅人，跟住緊嗰啲人去整嘥氣啦，個個咧見到錢就袋咗先㗎啦。係啊，即係我會咁睇咯，或者親身去派嘢咯，親身去真係見到個人，譬如派飯啊、派咩啊、派米啊咁樣咯。同埋香港，你同埋好老實講，香港地，你會覺得冇飯食嘅啲人，即係我咁咩？
香港地唔會冇飯食嘅喎。係，不過有啲都真係幾慘嘅。唔係佢係會有啲人係真係會慘嘅，講真嘅。咁但係我哋係咪應該要唔好俾啲利用我哋去做善事嘅人，去嘥咗我哋個 quota 咧？即係我會咁睇咯。係啊，即係有陣時要做善事，即係可能係嘅，你真係未必有呢個時間。但係我要覺得做得啱咯。因為如果唔係，你就好心做壞事嘅。你同埋你會，譬如啲人叫你做因為你俾完之後咧，你啲冤親債主就唔會有噶啦。咪又係做，係啊，又係做，係。我就會自己念下咒咯，我會念下咒咯，即係解冤解結咒。因為你識噶嘛嗰啲，你識咪得咯？譬如好多觀眾唔識啊嘛，咁佢哋又想做喎，咁佢又擔心喎。因為我之前有個客就 contact 我哋，就係咁問冤親債主，我話呢個唔關事喎。唔係咧，真係冤親債主咧，哇講到我都着地啊我都。喂，咁好啦，我想知啦，如果唔係冤親債主？當唔係啊，嗱，譬如你嗰個師傅咁叻，睇到你後面係啫。如果睇唔到嘅，當唔係，咁我普通人會唔會無端端有個人有隻嘢唔識你嘅行埋嚟搞你嘅咧？會。點解會咁樣咧？我想知。其實佢唔係想搞你嘅，係因為佢同你 contact 到，佢想揾你救命，佢用錯方法，佢唔會氹你噶嘛，佢就唯一方法就用啲嘢令到你驚，或者令到你好大感受，知道佢喺度。跟住佢係揾你幫忙嘛？你明唔明？其實嗰隻鬼無端做乜搞你啊？或者嗰隻咁嘅邪做乜事要搞你？其實佢係用錯方法。嗱，唯一方法最直接嘅就係整傷你，令到你受傷，咁你先知道我存在。係啦，係嘛？呢個係佢哋嘅方法嚟噶嘛？因為佢哋係好極端。但我都唔會幫到佢㗎。你整傷完我之後，我都唔知點樣揾你，我點知你做乜嘢？但係個問題，佢唔會理呢件事噶嘛。因為個問題，佢覺得就係呢個係唯一用到嘅方法。我同你講，你又聽唔到。咁我會唔會繼續佢整傷我落去嘅咧？所以我哋咪有驅邪驅鬼呢樣嘢，係咪先？如果唔係，你唔會有驅邪呢件事出嚟。因為其實有陣時邪係佢當然佢有陣時有啲邪係真係想攞你嘢，想喺呢個身度立啲嘢走，又或者係真係要攞你命添。咁但係呢個機率就唔係好高嘅，即係我覺得唔高嘅，因為佢好難嘅。但係你話鬼去影響你，係因為鬼影響你，點解要影響你？係因為佢想你幫佢做一啲嘢。係啊，我明啊。係嘛？咁但係最後佢都達唔到目的啊！咁我可以點啫？即係未必㗎。譬如有陣時有啲人可能 short 咗去做一啲反人，即係反常態嘅嘢時候，其實係個鬼想做嘅嘢嚟嘅。即係我接觸過有一個咧就好得意嘅，就係佢以前唔中意去街嘅嗰個女仔，而家成日躝街嘅。但係跳掣嘅，同你講啲嘢咧，佢好有邏輯嘅，但係佢又跳掣嘅。以前係唔躝街嘅。嗱，我正想講，我有一個朋友，到而家仲係啊，喺五六年前開始病發，話就話個腦有事，但係我覺得佢係已經係賴咗嘢，我覺得佢似賴嘅嘢。咁而家一路咧個處理方法咧，又揾嗰啲5、6、7、8個師傅啊，搞完一大輪啊，又綁啲符喺身啊，咁樣。都唔得嘅。綁啊？係啊，好笑㗎，綁一條符喺身，纏住腰咁樣嘅。咁但係最後紅色定係綠色？我唔見唔到。佢只不過佢啲家人話俾我聽。咁跟住咧，我覺得佢係似係揦嘢咯。咁到而家係點樣咧？佢嘅反應係咩咧？一個正常男仔啊，叻㗎，即係都有係我哋做戲嘅人嚟嘅。但係就唔係影視界啦，終於唔係影視界。跟住佢而家咧係咁樣講嘢，但係都仲做到嘢喎。做唔到啦已經。做唔到。已經做唔到啦。唔係喎，而家你可以問下佢，我試下幫下佢都得喎。但係佢啲家人已經拒絕啦。OK。佢啲家人係覺得佢應該去返最原始嗰個方法，就係因為佢有腦炎之後影響佢咁樣。咁我唔知，我覺得佢唔係咯。即係咁可能我錯啊嘛。未必。其實樣嘢都會有拉楞嘅，即係其實好多時就係我哋先會有嗰樣，即係邪啊或者先會有後邊啲大鑊嘅。好多時都係咁嘅，即係例如可能會有啲人會覺得，喂，你係咪迷信啊？其實唔係啊，唔關事。其實係真係會喺嗰個我哋個八字度啊，我哋當時嗰啲星啊，我哋計到㗎嘛。係啊，衝咗煞嘅時候咧，就咁啱嗰樣嘢，我哋就中埋，即係
掂到佢哦就中㗎啦，明白。就中㗎啦，即係你冇辦法㗎。有陣時啲人真係講你都唔信嘅，即係好似之前我講過話有啲女士突然間唔知點解撞邪會下體流血，佢 check 嚟 check 唔到嘅。但係當你一做完咧，你唔好理佢，真係又冇事。另外有一個又試過有個小朋友又係成日都肚痛，長時間肚痛，唔知咩事。咁啊 check 咗去醫院又 check 到好多嘢啦，都 check 唔到。咁有一次同佢做完之後，佢嗰晚就入廠啦。佢老豆就好擔心啊，即刻打俾我，喂咁喎，佢而家入醫院喎。我係咩入咗醫院先得？唔緊要啊，唔好咁擔心住，睇下咩事先啦。嗰晚就 check 到出嚟啦。哇！咪真係俾你吹脹啊！就有嘢。唔係嗰晚係醫生就 check 到佢真係咩事令到佢肚痛啦。哦。其實好小事，其實係架底淋巴發炎導致到佢肚痛。之前 check 唔到，完全 check。佢去咗兒童醫院啦，私家嗰啲啦，去過晒咁多間都 check 唔到。嗰晚就 check 到，所以有啲嘢係即係總之咧，你都認為係有冤親債主嘅，不過個方法就唔係話平時求其燒一燒嘢咁樣，因為你冇對象。梗係啦，即係譬如講我爭你錢，但係可以咁樣揾下錢都好啊。梗係啦，好多人咁樣揾錢啊。自己諗啊，真係自己諗啊。喂，其實真係㗎，係啊，你都得喎，你都得㗎喎。係啊，如果我要做，我一早可以做啦。你鬼後嚟㗎嘛，大佬啊！實信我㗎，如果我咁樣亂咁做，唔係收平啲咯。我唔會做嗰啲1萬幾千，我唔會做一啲你收幾嚿危害人間嘅事。唔係嘅，咁你幫佢佈施都好啊。我會幫人佈施嘅，同埋我會成日幫人念經嘅。即係咧，我而家開始點樣咧？譬如我喺呢個報紙度啊，我見到有邊啲人啊，我試過2次好得意嘅，就係我喺報紙度見到有2個，一個係大人咧，一個係細路仔咧，一個要捐骨髓，一個要捐肝。咁我即刻打電話，佢有個電話喺度嘅，咁我即刻打電話去醫院。我話我排隊咁樣，咁啊捐肝嗰個好似係得嘅，嗰個排緊隊嘅 waiting list 嘅，但係捐骨髓話對唔住啊，你唔啱年齡啦已經，你捐唔到，你太後生啦。係啊，咁 anyway 啦，嗱，我想話我打完呢2個電話之後啊，第2日即係每個 case 都係第2日，嗰個人出院喎。你明唔明啊？咁我好開心啦，我好開心。即係原來我相信我做呢啲嘢係好間接咁樣有個力量係幫到人嘅。呢個真㗎。係咪啊？因為你做完呢件事之後，其實呢個世界或者呢個香港唔係得你一個做緊嘅，係可能同步好多人做緊嘅。係啦。嗰樣嘢係其實一個念力嚟㗎。係啊。其實我哋如果可以睇翻就係譬如泰國有啲僧侶啦，你會見到佢哋念經係一幫人嘅，跟住綁住條繩㗎嘛，去個事主度。其實佢哋大家用緊佢哋嘅念力去幫緊嗰件事。又或者可能基督教，佢哋會大家喺度唱歌，天主教係咪一齊喺度念玫瑰經、聖母經，其實嗰個念力嚟㗎，係好勁㗎，即係嗰啲唔係鬧着換㗎。你諗下，如果有一日，譬如當我哋又去探靈，當你同 AP 去啦，當我哋有20-30個人，我哋有其中得翻你2個冇諗嗰件事，真係冇諗到見鬼，而我哋一齊諗你哋要見鬼咧。哦，係㗎。試下係咪？你明啊？會明。即係呢個係其實吸引力法則嚟㗎嘛。其實所有任何一個法門好，任何一個宗教好，都係用緊佢嗰個吸引力法則，去令到佢嗰個力度放大啫嘛。即係如果我自己邏輯，我都覺得係，咁所以變相咗就係宗教嘅力咧，其實真係唔可以睇小。好勁嘅真係，絕對相信啊！係啊，咁同埋就係話，我哋又翻轉頭又講緊冤親債主嗰件事就話，好多人同你講冤親債主嘅時候，你就會覺得係嘅，你明唔明啊？係喎，唔係，但我真係我以前冇咁諗過㗎。我以前知有冤親債主，但我成日覺得唔關我自己事嘅。但係經過呢10幾年嚟咧，我成日覺得好多嘢好唔順利嘅之後咧。我又覺得係喎，一定係啦，仲係咩咁樣？我會咁諗。因為好多人咧就係講緊呢件事啊嘛，所以令到你會覺得，係咪真係冤親債主問題？因為你冇辦法再解決啊嘛。所以大家就要緊嘅一點就係唔係咁易揾到你嘅冤親債主。你諗下，我咁多年做咗咁多年人，當我中3嗰年啦，我都係10幾年後佢先揾到我啫，仲要咁啱我去到嗰度，佢先揾到我。如果唔係佢點揾我？喂，咁我想問啦。講下啦，如果你認為冇啦，姻緣啊點睇咧？姻緣呢家嘢咧就真係我就賴冤親債主嘅，我會賴嘅，
因為我縱觀咁多啲條件比我差啊，個人又比我差嘅人咧，哇個老公咁幾好。timing 問題。點解我冇啊？我冇啊？點解會冇先 timing 問題。timing 同原生債主有冇關係？冇關係，因為本身就係可能你要拍拖嗰段時間，或者要結婚嗰段時間，你搏緊命，做緊嘢，好搏命，你冇時間俾你分身去。但係我連真正一個可以結婚嘅男朋友都冇喎。因為個問題係你冇嗰個 mood 啊，所以咪就係時間問題咯。即係你喺嗰個 timing，我同你一齊拍緊拖嘅時候，我都冇嗰個 mood 想同你結婚，係咪？而佢又冇嗰個 mood 做，或者佢做咗嗰樣嘢俾你，但係你完全感受唔到，咁你點結婚？係嘛？因為好多時就係，就算你本身個姻緣個八字入邊個姻緣個夫妻宮唔得嘅話，就算結咗婚，好快離婚，一離婚就好大鑊嘅。係呢個亦都有師傅咁樣同我講過。所以有陣時你冇姻緣，可能你個姻緣係去咗另外一啲嘢度，即係例如屋企親人。咁有啲人諗下，有啲人結咗婚同屋企人斷六親嘅。哦，咁啊係喎。係嘛？哇，好多都係咁喎。係啊，我身邊唔少啊呢啲例子。即係結咗婚同屋企人斷六親嘅。係啊，唔知點解咁樣。嗰個姻緣咪就去咗嗰度咯。所以就要其實要好睇自己八字嘅。因為咧，因為有師傅講過嘛，佢話你前世啊好鹹濕㗎，好多老婆㗎咁樣啊。咁嘅咩？係啊，我話下劑幫你問下。所以今世咪咁樣咯。下劑幫你問下三世書睇下你前世係男定女。喂，好啊，我真係未問過三世書喎，其實。我哋下劑咧就會請有個師傅嘅，佢就專係查三世嘅。啊好啊，咁可以幫你問下嘅，好嘛？但下世唔想知，我淨係想知前世。你放心啊，下世你冇數啦，邊有數？其實你今世其實我就覺得你唔係差喎。我講真喎，你即係你話姻緣，你只不過你係未揾到有一個，即係唔好話未揾到，係未有一個盤陪你終老啫，啱唔啱先？咁我都就嚟老，唔係就係老啊，我係就係中啦。記住，終老嘅意思你可以係講，唔一定係好長噶嘛，可能係一兩年，好開心就夠噶咯。一兩年好開心夠。好啦，如果係唔得嘅，我當你有20年啊，呢20年都係痛苦緊嘅時候，咁你點？你寧願要嗰一兩年 happy，一定要嗰20年痛苦先。同埋你身邊都好多朋友嘛，啱唔啱先？你唔係冇朋友嘛？但係我唔係淨係要朋友啊嘛。你啲姻緣咪就去，可能啲姻緣去。係啊，我覺得係，因為我好多朋友。咪咯。咪好好嘅，我啲朋友對我全部好，屋企人全部對我好好。咪係咯。嗱，係咪好奇怪咧？好奇怪，你去咗呢度，咁但係你嘅姻緣可能就去咗係朋友緣咯，或者係屋親緣咯。咁其實只不過你係多一個男人，嗰個男人個名叫做你老公啫嘛。啱啱先，其實冇意思喎，我會覺得。你可以咁講嘅，但係我又唔得咯。咁點解人哋個可以結婚，我結唔到先得㗎？我幫你搞搞佢。真係明唔明啊？我幫你搞搞佢。即係我想知道係咩事啫。我到而家都耿耿於懷，就係當我懂咁多類似玄學啊、鬼神嘅嘢之後，我想知道呢樣嘢係咩事啫。其實係嗰個叫一生一世嘅叫做一對啊。可能你真係冇呢個緣。而你一生一世嗰個緣分係去咗係男性朋友，而唔係嗰個人叫做你老公。你明唔明啊？其實你諗下，你後生嘅時候你點會冇拍拖？唔會冇拍拖嘅，唔會冇愛到要生要死嘅。只不過可能嗰段時間就係冇諗過要結婚。真係冇乜，可能我又忙拍戲啦，嗰陣瞓都冇得瞓咁樣咯。係咯，我所以咪話你嗰時候啱啱預備要結婚嗰個時間嘅時候，就可能去咗做緊嘢，因為。有一個人我哋都識㗎，我同你都咁咪佢好好㗎兩公婆，但係個問題係由於大家都忙緊嘅時候，係嘛？咁佢哋有啲嘢想要，咁但係未係時候咯。我同你都識㗎，我哋就喺咪後講俾你聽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咁其實兩公婆好好㗎，好好啊，但係有啲嘢想要，但係由於一個搏緊命，啱啱彈咗上嚟。另外一個本身由嗰份工作又好忙，所以咪有嗰個緣分咯。係啊，咁我哋陣咪後我哋再講。好，今集講到呢度，我哋下次再請阿寶慧過嚟講過。拜拜。